大家好，我哋今嚟玩一個同朋友一齊嚟玩一個咧新嘅身處。你同大家 say 個 hello 啊 ！Hello。OK，而家咧我朋友整緊啲嘢，所以等一陣，稍微等一陣先啦。對唔住啊。有咩嘢整啊？都係我自己開咗先啦。唔等佢住啦，我哋開翻個新梳化，後期打啲名上去，跟住咧我哋就入去啦。事不宜遲，快啲入去先。搞錯啊！喂！大家睇下我哋呢個咩嘢？哈哈，睇下咩事？哦，係啊，卡咗線。哇！嚇到我豬都打咗出嚟啊！黐孖筋，唔理啦，繼續啦。我咁都好㗎，我會自己 B 咗佢。可唔可以再食埋一隻嘢？哇！咩事啊？阻鬼住晒，黐孖筋。咁你而家要掘木㗎啦，呢個係 Minecraft 一開始必定要做嘅嘢。如果大家唔知道嘅話，你猜到啲咩啊？喂 ，what are you doing 我？喂，咩事啊？冇撳過嘢嘅喎，冇撳過自己喐嘅。喂，唔好自己掘嘢，唔好正常啲，唔好自己掘嘢。開始拍片啦，諗住。嚇？咦，走咗驚㗎啦！個生存都幾力你下。幾多電嚟啊？嚇？幾多電嚟啊？兩家電啫。我連接唔到你嗰喂，個箱啊！有乜事啊？我頂！我連接唔到呢個箱啊！呢個我得唔到啊！技術性嘅問題啊！你要去邊度啊？我出咗去。喂！一個喇叭，你我真係唔可以一個喂，喇好啦，唔可以一個喇叭咕。稍微叻咗好多下。我而家再入多次啊！喂，你入咗邊個啊？唔得，我入唔到啊！我開啦，不如。我啱啱先入嚟啫喎。我開啦，不如就。你再等多次啦，因為我啱啱先至入嚟㗎咋。我開啦，要力啊！阻鬼住晒。真心感覺。我差點係點解鬆鬆地嘅喂？ 11分鐘條片好慢㗎咋。連接唔到啊！真係嘛？唔解嘅，算啦，我哋開個第二個 server 啦，你開啊！我玩地圖。又玩呢度，我嗰地圖唔玩地圖啊！黐線，叻到爆燈啊！咁啊！喂，知我叫巴特。要力啊！唔想充電。喂呀！我哋正開始緊。Hello YouTube。Hello YouTube，喂。快啲訂閱我啦！趁而家。我開錯。你好煩慳片嘅而家。新增朋友已登入。耶！打邊金你啊！佢哋都傻傻地嘅，唔使理佢哋。呢4分鐘你可以跳過咗佢先，救命！快啲啊！入咗入面。咗去啦。冇理嘅。喂，冇理喎。我都去喎真係。我開咗咩？我開咗啊！我已經開唔到呢個。冇嘅。我開唔到。開咗啊你？開唔到喎。你係開咗㗎。唔好理佢啦。有冇嘢你？冇電啊！我都冇電啦。我其他 game 玩下。其他 game 玩下喂，hello。好啦，我哋轉一轉其他 game 玩下。
有咩機玩啊？有啲咩 game 啊？我哋玩怪蛋啊！慘咗喎！要冇喎，都怪蛋 Avenger 同埋我都係 Minecraft 啫喎。跑怪蛋咯。我日本怪蛋我唔玩嘅喎。玩啲咩好啊？係咯，玩啲咩好啊？佢仲錄緊片㗎。講邊㗎？係啊。刪咗佢啦。好啦，我哋揾到諗到啲咩玩先至再算啦，拜拜。